歡迎收睇新聞直擊，我係胡海文。近年網上購物大行其道，買衫、買玩具、買嘢食，通通都唔使出街，喺電腦撳個掣就得。要吸引人出街行商場，要靠非一般嘅購物體驗。今集未來視野移動商城就會講下科技公司點樣透過無邊界零售嘅概念，突破傳統消費模式，為顧客締造一個智能互動嘅零售新體驗。先生你好啊，我係呢個資訊中心嘅視像服務員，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呢？其實咧，我想喺度揾一間你商場好出名嘅餐廳咧，但係咧我兜咗好多圈都揾唔到咯。其實咁啊，話俾我聽點樣去咧？哦，先生講嘅 ABC 餐廳咧，咁其實咧喺先生你嘅左手邊行到最篤，你會見到條樓梯，然後之後你上咗條樓梯轉右，然後之後第三間就係㗎啦。行商場揾餐廳，有時睇地圖都會揾錯路。配合埋面容識別技術嘅客戶服務站，可能係一個解決方案。咦，先生，你仲未揾到間餐廳啊？其實呢間餐廳喺你左手邊過3個鋪位就係㗎啦。即使揾到間餐廳，想攞籌等位又唔想嘥時間企喺門口等，咁手機攞籌同埋通知服務係咪方便啲呢？過嚟商場有呢個咁嘅服務喎。嗱，我撳一撳掣。咁開始咗呢一個咁樣嘅 application 先。今日我哋都係揀呢一間餐廳啦，咁樣。咁咧我可以睇一睇，呢間餐廳裏邊。好，再推下，係啦，揀服台。好啦 ，OK 啦，跟住我哋都係book呢間餐廳先。咁我哋係啦，入個名啦，咁跟住4個人都啱喎，咁咧，好，我即刻就撳去攞張電子飛先。我睇到我而家咧就有116號，咁而家個 number 咧就111號喎，意思係仲有我前面有5個人，咁我都可以行下街買嘅嘢先喎，然後跟住先再翻嚟。咁當我就嚟到我嗰陣時咧，譬如仲有3個人嗰時咧，佢就會自動 send 一個 notification 俾我啦，即係就 send 個通知俾我，佢話俾我聽，喂，就嚟到啦咁樣。只要我仲喺呢個商場範圍咧，我都可以接收到呢個信息嘅。進入數碼時代，市民行街 shopping 嘅習慣不斷變緊。透過互動屏幕或者係智能手機，以 WiFi 無線寬頻接收資訊，係未來零售業嘅增值服務趨勢。點樣將呢啲消費者嘅消費力更加係可以納入到去佢哋嘅生意裏邊呢？咁所以佢哋就同我哋一路喺度傾緊，諗緊一啲新嘅意念，點樣用創新科技，利用到網絡科技可以帶動到呢啲零售業嘅發展。咁我哋亦都幫佢哋一齊了解消費者嗰個消費模式啦。咁就發現呢啲消費者，特別係新一代嘅消費者咧，就越嚟越 Web 2.0咯。佢哋其實咧就係唔係咁想自己去揾資訊嘅，佢哋覺得啲資訊如果可以嚟到我嘅 smartphone、我嘅手機咧就最好。咁佢就好容易可以揀選自己中意嘅，就可以去消費或者係去check out 一下啦。咁我哋證實咗呢一樣嘢係未來嘅一個好重要嘅發展方針。一個模擬融合互動廣告元素嘅巴士站，正正帶出無邊界零售概念。啱啱經過一個巴士站咁先算啦。其實我係未必諗住係去一個商場或者係去某個店鋪度消費嘅。但係如果經過個巴士站嘅時候，係睇到某一啲推廣，而嗰啲推廣係好互動式嘅，係可以吸引到我嘅注意力，甚至係同我有一啲溝通，係俾一啲更新嘅資訊俾我。咁我就會可能係即刻 make 咗一個 decision， 就係話我要去睇一睇嗰啲零售商係有啲咩嘅特別嘅 promotion 俾我啦。咁喺呢一個層面嚟講，其實就將零售咧係由商場去到店鋪，再去到城市嘅範圍裏邊，令到嗰個消費嘅範圍咧係更加廣闊嘅。佢又話配合埋利用信息科技嘅零售新技術，會先主攻本地嘅商場，打穩陣腳，再進軍內地商場。香港寬頻電視記者譚宇仲報導。